东方博悦府啊，一个从神坛跌落嚟嘅楼盘啦。当时去年去卖就15,000啊，咁啊依家降到7,200一个平方，系嘛？到毛坯装修咯，首户1.5万起。哇！呢、這个客厅真系好大喎、啊，你睇下呢个客厅，這個、呢个咧系有4米宽嘅客厅位噶。啊、高咧系3米层高嚟嘅，所以咧你睇一个视野咧系非常舒服嘅，而且佢系整咗呢个水晶灯，一啲都唔会压抑噶。呢个弧形花园望出去真系好舒服啊！你睇下个开发商设计咧，佢系维和式嘅一个园林设计嚟嘅，所以你睇楼与楼之间佢嘅嗰个楼间距系非常之阔嘅，仲有咧系中间嗰个绿化带嗰个活动范围咧系非常之大嘅。啊！呢、這个系实用率设计非常之特色，呢、這个园林设计嘅特点嚟嘅。哇！呢、這个好大啊！呢、這个餐厅位有4米啦，系咪？走到呢度咧系有8.5米嘅，吓、啊、呢、這个长度好大啊！跟住咧，我哋睇下嗰个阳台嗰度啦。哇！喺呢度坐下嗰度饮下茶啊，睇出个风景。出边咧嗰个绿化率咧系非常之高嘅，你可以睇下啊，嗰、那个树木花草啊都系打理得比较精致、整整有条嘅。Hello， 大家好，我是魏家接阿船啊。咁今集咧，我哋系嚟到呢、這个魏阳老城区嘅啊。今日要同大家推荐嘅楼盘啦，就系、是、呢、這个东方博悦府啊，一个从神坛跌落嚟嘅楼盘啦。当时去年去卖就15,000啊，咁啊依家降到7,200一个平方，系嘛？到毛坯装修咯，首户。是1.5万起啦。
咁啊，月供咧就係2000多蚊到啦。咁我哋屋苑門口咧就係已經交房交咗1年多嘅啦，係啦。咁啊，依家目前係現樓啦，係嘛？咁啊，有翻我哋嘅中國銀行啦。咁啊，相信有銀行嘅地方咧，係嘛？佢個人流都唔會差啊。咁啊，有翻我哋呢啲美容啊，賣衫褲噶，係嘛？咁左手邊咧，亦都有翻我哋嘅肯德基啊，啊肯德基憑廚啊，呢啲都係有嘅啊。門口呢條路咧就係人民山路啦。咁啊，往左手邊走翻咧，就係去翻我哋嘅天安里廣場啦，惠陽區政府啦，係嘛？咁距離呢、這個淡水高速路口咧，都係500蚊到嘅。咁啊，後期如果話我哋自己揸車啲朋友啊，係嘛？咁啊，可以上翻高速啦，再上去翻我哋幾大關口啦，都係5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噶啦。咁往右手邊走咧，就係去翻我哋惠州市嘅市中心嘅地方啦，係嘛？咁我哋成個屋苑咧係有14棟樓組成一個圍合式嘅一個係。咁啊，聽講當時呢個樓盤嘅老細係潮汕人，比較注重風水呢一講啦。咁我哋一齊跟住個鏡頭翻去睇一睇個格局究竟係點。系嘅，咁啊，依家我哋就入嚟呢个博悦府嘅售楼中心啦。咁啊，先同大家讲翻个区位先啦。咁我哋依家所在嘅位置咧系呢个博悦府。咁屋苑门口咧都系有翻我哋自己嘅商铺嘅啊。咁自给自足啦，啲买餸啊，一啲啊都系比较方便啊，有 M 记啦，有嗰个肯德基啦，系嘛，有嗰个彭厨啦。咁呢边咧有个批发市场，咁肉类啊同埋蔬菜啊都可以去翻嗰边买，咁去到500-600米到啦，系嘛？咁如果话香港嚟嘅话，我哋有3条路线，咁可以喺去翻我哋呢、這个客运总站啊，1.2公里到啦，个车程5分钟到就可以到翻我哋呢个客运总站，再由客运总站去翻我哋嘅罗湖关口啦，咁途经呢个莲塘关口嘅，都系喺50分钟到啦，半个钟一班车嘅西湖巴士，咁亦都可以选择我哋呢个高铁出行啦，咁从呢个香港西九龙坐到我哋呢个惠阳站再翻呢个博悦府咁距离呢个惠阳站系去到7公里多啲嘅车程去到13-14分钟到啦。咁亦都可以选择我哋呢个地铁出行啦，咁去返我哋呢个沙田地铁口係9.幾公里嘅，咁个车程係去到18分钟啦，咁再从地铁口去返我哋各大关口啦，係咪？咁呢个区域呢就讲解到呢度，咁睇返我哋呢个沙盘啦，係咪？咁我哋呢个沙盘呢，佢係由14棟樓組成嘅一個小區啦，喺我哋呢邊咧就屬於一個比較大型嘅小區啦。咁交咗房係已經有1年多嘅啦。咁當時係1萬賣到15000嘅毛坯價啦。咁當時佢降落嚟嗰時咧，啲業主咧仲即係阻止咗一下，咁導致佢嗰時就停咗2個月啦。咁依家佢個又有新政策出嚟啦。咁目前咧，我哋所在嘅位置咧係呢個位售樓處。系啦，咁我哋啱先都睇到啦，咁隔篱就有翻我哋嘅中国银行啦，系嘛？呢边咧左手边咧有翻我哋啲日常嘅便利店啦，系嘛？呢边有嗰啲咁嘅生鲜超市啦，咁呢一边就有翻我哋嘅彭厨啊、肯德基啊，系嘛？日常啲生活配套几乎都系自给自足，系嘛？咁如果话想去翻大少少嘅嗰啲商超，可以去翻我哋嘅天安里廣場啦，咁距離我哋呢度係1.幾公里嘅啊。咁如果話呢個咧，佢係一個合圍式嘅一個內園啦。咁屋苑門口都係有翻我哋嘅呢個綠化嘅，咁佢係一個類似蛇形咁啊。因為呢、這個發展商啊，佢係潮汕人，佢比較注重呢、這個風水咯，係咯。咁唯一嘅缺點，佢就係冇呢個泳池。咁佢嘅物業費就係2蚊嘅，都係佢東方博悦府嘅一個自有物業啦。
咁現時咧，我哋在售嘅咧有八樓、九樓、八棟、九棟、十棟，同埋呢個十四棟，係。咁十棟咧，佢就係成出唔會有好多嘅一啲貨源啦。依家主要就係八棟啦。咁啊，佢呢一邊係呢兩個突出嚟嘅咧，就係呢個八十八平方嘅三房一廳啦。咁啊呢一邊咧就係呢個九十八嘅三房兩廳，係啊兩位啦，嚇。咁啊，八棟同九棟嘅户型係一樣嘅。咁啊，依家加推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十四棟嘅一個板樓，係吧？啊，咁啊，呢個十四棟啊，呢一扎咧就係我哋九十三平方嘅三房兩廳兩衞，係吧？咁啊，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一百一十九四房兩廳兩衞嘅，咁啊單價都係7200起，咁啊首付啦。就係15000起啦，咁啊大少少嘅可能去到2萬幾啦，係嘛？咁啊呢個沙盤咧，我哋就講解到呢度，咁我哋一齊跟住個鏡頭去睇下佢個內源啊保養成點。現時咧，依家我哋喺嗰個博藥庫嗰個內源嗰度啦，歡迎回家嚇。跟住咧喺呢度咧，發展商物業嗰度咧會設計咗一個平面圖嚟嘅。我哋睇下成個花園咧，佢係由十四棟嗰個圍形式組合嘅。啊，咁我即係十四棟樓組成嘅一個小區啦，係嘛？即係個內院都係一個圍合式嘅一個內院，係嘛？咁啊，成個內院係嘛？你可以睇下，即係非常之大，唔會話係嘛？即係你睇下啲花花草草啊，係嘛？都幾整齊，即係證明佢係。正常係有專人好貼心係打理嘅，係嘛？係因為呢個發展商咧，佢係深圳嗰個東方置業集團嘅，啊，佢係每年度咧，佢係獲取嗰個深圳品牌嘅發展商嚟噶，所以你可以睇到佢依家打理咧，佢物業咧都係自己嘅，所以你睇下佢打理得依個都係專人喺度打理，而且咧佢係嗰個2021年底交樓嘅。哦，佢物業係自己嘅物業，即係幾多錢啦？一平方啊，佢咧係2蚊雞，兩蚊一平方嘅。咁佢唯一的缺點就呢個內源係冇嗰個泳池噶嘛，係嘛？係，我哋行下佢係注重綠化嘅，就冇泳池啦。咁你去睇呢個。咁啊，佢嗱呢啲咁嘅正常每棟樓樓下咧都係有個內源嘅。嗱呢啲啊跑道啊，係嘛？都係有嘅。呢個陽光跑道。係。咁你呢啲咁嘅雀仔啊，好似樹喺度飛嚟飛去嘅花香鳥語係嘛？係啊，花香鳥語。你睇佢保養嘅程度啊，都幾新漲嘅喎。係咯。好似啱啱交樓嗰啲，你睇呢度咧係打理得好乾淨啊！你睇地底一塊樹都冇，而且咧風好涼爽嘅。好扯風係嘛？係啊，好扯風噶。仲有行喺呢度咧，啊呢度仲有一个系凉亭式嘅。系凉亭，呢个系俾我哋散步啊，或者跑步啊，攰嗰时歇一歇嘅地方啊。系啊，或者同爷爷嫲嫲落嚟啊，喺度坐下倾下偈啊，系咪带个茶壶下嚟饮下茶啊都得嘅。仲有呢度系有一个喷水池嘅嗰度吓。喷水池系啊。咁啊，呢个喷水池即系。平常時係即係唔會話好深嗰種，佢就係一個模型咁嘅模型之類嘅，係呢度即係類似風水之類咯。嗱呢個係話應該呢個發展商係偏向於風水嗰邊比較內行嘅專家嘅啦，係嘛？係啊，睇下，哇嗰度同埋呢個迎客松咧，都係喺。發展商話喺國外移植過嚟嘅，嚇，係嘛？百年老樹啊，呢度，係，係咯，咁再睇下呢邊啦，就係好多細蚊仔啊，因為呢啲咧係現樓嚟噶啦，好多業主都係入住嘅，哦，小朋友都喺度玩嘅，好放心啦，你喺樓下，你等陣啦，食個中午飯啊，兩點夠鐘食飯啦，你嗌小朋友，翻屋企食飯啦，都係好方便噶，你睇呢個成個內院嗰度樓間距係非常之開闊噶。咁之前有翻我哋呢個兒童樂園啦，係話啲小朋友喺度扭下滑梯啊呢啲，哇！玩佢好似幾開心係嘛？阿嘉嘉，你細嗰時有冇玩過呢啲咁嘅扭滑梯啊，或者呢啲咁噶？冇㗎，我細嗰時細嗰時只有去到遊樂場先會有㗎，好似花園咧係有呢啲嘅，係啊。等陣我哋陣間行到嗰棟係十四棟嘅，啊，十四棟同埋十一棟可以睇到示範單位。呢棟係十四棟。
咁佢係一個板樓嚟嘅啊。係呀。個內園呢其實我覺得就非常之大啦，每棟屋苑嘅樓下都係有返佢自己嘅一個內園，為合適啦，就好似你講嗰啲啦，係咪嘉嘉。係呀。咁我哋依家上去呢、這個十一棟嘅示範單位拍返個88嘅三房一廳俾大家睇睇先。係。係。咁依家我哋就上到呢、這個88平方嘅示範單位啦。咁我哋都係兩梯四火係咪，咁啊出呢位啦，咁就左手邊都係有返個呢個采光啊，係咪通風系統非常好。咁我睇下呢、這個88嘅示範單位啦。咁啊呢個係圓形圖啦，係咪咁88，咁個開間就去到客廳開間去到3.8米嘅，就三房啊，三房一廳，咁就一個一個呢、這個衛生間啦，係咪咁我哋入門啦，右手邊啦都好似係佢咁去設計返啦，做返呢、這個鞋櫃啊，同埋上面儲物櫃，咁門呢啲都係一個膠標，但係呢我哋呢邊係無批膠房，所以呢啲裝修只係提供俾大家去一個做個參考啦。咁佢一入到嚟，咁佢做咗呢個四人餐台嘅，係咁如果話唔夠用嘅情況下呢，可以擺多兩張凳都 OK 嘅，係咪？咁呢邊係廚房啦，咁廚房區，咁佢呢個廚房區其實對於佢呢、這個88個積嚟講夠用，係咪？呢邊啦，到時候就係放返我哋呢、這個雪櫃嘅，啱好單門雪櫃，咁呢邊係咪就廚房嘅一個設計啦，咁都非常之合理，係咪？咁之餘啦，仲有一個我哋嘅生活小陽台，咁呢邊放返洗機呀呢啲，咁呢邊又做過呢啲洗手盤呀、啊、都 OK 嘅，係咪？或者覺得個廚房唔夠大，可以將個廚房延伸出嚟，係咪？都 OK 嘅，睇返自己點樣去係囉。咁睇返個客廳區啦。咁個客廳區佢嘅開間係去到3.8米嘅，係啊，個樓底啊3.1米得到啦。咁係咪？整體個闊度都唔會話好壓抑啊，3.幾米、3.8米係足夠係有嗰、那個咁個陽台啦，差唔多5個積嘅一個空間，係咪？咁都係其實我哋依家呢個示範單位呢係喺11座，咁我賣係賣返8啊9啊10啊呢個3個單位嘅，咁呢三邊呢係咪到時候唔係呢個景囉，係囉，即係唔會話對返呢個大路邊囉啊。咁我哋再到時候呢邊有個 lift 位嘅，其實可以睇個做返排啲咩啊，儲物櫃或者咩啊都 OK 嘅。咁我睇返個睡眠區，咁我哋個睡眠區係咪呢個廁所係咪好似佢發展商呢種就非常之合理啦，係咪乾濕分離三段式，即係到時候都係參照返呢啲咁去一個擺設就差唔多。咁睇返第一間房，咁我哋第一間房呢，咁目前佢係擺咗呢個1.2米嘅床嘅，咁呢個窗台係幫唔到嘅，當然啦都係贈送嘅。咁後期我哋其實可以做返個榻榻米榻榻米，咁往呢邊拍做返個1.5米嘅床，咁係咪呢一邊呢可以做返衣櫃囉，係咪做返個衣櫃啊。咁呢間房做返個長者房都 OK 嘅，係咪咁睇返第二間房。咁第二間房呢個陽台都係贈送一半面積囉，咁個空間唔會話好大，係咪要做個床都 OK， 咁可能要封返個窗封返個窗，係咁睇返自己點樣去擺設或者做返個雜物房都 OK 嘅。咁睇返第三個房，咁我哋呢個係主人房呢、這個主位咁佢做呢個乾濕分離一個圓形嘅，都非常之合理咁喺度，係嘛？空間夠用，空間夠用。咁呢邊係嘛？洗手盆啦、馬桶啦，係嘛？咁睇返個
主人房。我第二个主人房是放了这个1.5米的床，都是同样都是中规中矩啦，三边落床咁啊，呢边啊窗台都是赠送的，所以是唔可以扑，系嘛？咁啊，做翻呢啲软垫啊，睇个系嘛？有时候坐喺度或者咩啊，利用埋啲空间佢啦，坐喺度睇电视啊，咩都得。咁啊，呢边咧都系做翻衣柜啦，系嘛？咁啊，呢个就系呢个88啊三房一厅，系嘛？首付1.5万起，单价7200。咁啊，我哋依家去拍翻个93嘅示范单位俾大家睇睇啊。咁等下系由阿嘉嘉去拍俾大家睇嘅，系。依家咧带各位观众咧系嚟到嗰个系93平方嘅三房两厅两位嘅。咁我哋依家睇下呢个示范单位啦。我哋喺入门口嗰度咧，它是毛坯交楼的，这个呢就是收楼的时候有的，这个是锁匙门来的。咁到阵时呢，如果你想换系嗰个密码锁啊、电子锁啊，都是 OK 的。咁我哋睇下呢，一入门口呢，它是这个客厅位啦，它是摆喺厨房入门口嗰度嘅。咁呢个位呢，这个四人位依家设计到啦。咁你想做成嗰个六人位呢都系得嘅，或者摆个圆台喺嗰度都 OK 㗎。跟住呢我哋睇下呢个厨房啦。哇，呢个开发商呢佢几鍾意下爱马仕沉㗎喎。你睇佢设计几有特色啦。呢度呢系交楼嗰阵时呢都系冇嘅。但系开发商呢佢做出个位啊，抽油烟机啦、灶台啦，这个位置是给大家看看有几大的。同埋呢，这里是有一个雪柜双面双门的雪柜位来的。七字形啦，这个厨房。跟着呢，我们看看这个客厅。哇，这个客厅真的很大喎。你看看这个客厅。这个呢是有4米宽的客厅位的。高呢是3米沉高嚟嘅，所以呢你睇一个视野呢是非常舒服嘅，而且佢整咗呢个水晶灯，一啲都唔会压抑㗎喎。依家我嚟睇下嗰个露台啦。呢个生活露台呢，佢係喺呢度可以设计嗰个储物柜嗰度啦，係下边放洗衣机嘅。咁呢个位呢差唔多都係有1.5米嘅宽啦，仲有呢度呢係长度係有3.8米嘅。咁我哋睇下呢个花园望出去啦。嗱，呢个回形花园望出去真係好舒服啊。你睇下个开发商设计呢，它是维和式的一个园林设计来的。所以你看楼与楼之间它的那个楼间距是非常之阔的。还有呢是中间那个绿化带那个活动范围呢是非常之大的。这个是实用率设计非常之特色，这个园林设计的特点来的。跟着下来呢，我们看看那个睡眠区好不好啊。这里呢睡眠区那里呢客房位下。一入来呢，这个床呢是应该是定制的。这个有1.2米啦。哇，阿璇哥这个灯不是很电喎。是啊，跟发展商讲一下先得。但呢它这个设计的格局呢，它的色调是比较暗的。它这个床的位是1.2米的，是不是定制的。还摆了两个床头柜啦，一个大衣柜啦。其实这个空间呢发展商是这样设计啫。那我们呢如果是想要大一点的床啦，是不是我们可以不要一个床头柜，将它推入去连接这个飘窗。这个飘窗呢都有是1米的一个飘窗大的。这里。这里是朝南的望花园的这个房间。咁我睇下呢个系公用卫生间啦。公用卫生间呢，佢呢度个位呢系完全可以整个干湿分离嘅。马桶个位啦，同埋我哋洗手盆个位啦，呢个位置呢都系唔细㗎。咁我哋睇下呢，呢个系小朋友个房。小朋友个房呢个系整咗个榻榻米加埋嗰个衣柜嚟嘅。呢个系南北通嘅呢个房间。你可以看看它的朝向呢，是向北，但是采光呢是非常光的，一点不会影响小朋友的房间。那我们看看主人房啦。主人房一入来呢，哇，它都是爱马仕沉这个特色的。你看看
但系咧，主人房设计咗呢个光色氛围咧系比较好嘅，比较大嘅，系啊。呢个位，呢个位可以整七少少都得噶吓。跟住咧，我哋睇下呢个主人房啦。主人房呢个咧系整咗个米半床嚟嘅吓。啊，衣柜咧系有80公分嘅大衣柜嚟嘅。都比较大气啦，一个床头柜啦，同埋呢个系一个大飘窗嚟嘅，吓朝南噶，都系可以望嗰个花园嘅，吓咁到时喺度坐下饮下茶啊，倾下偈啊，睇下书啊，都好舒服噶吓。咁呢个户型咧，佢系方方正正嘅，吓三房两厅两卫，93平方咋。咁呢个首期咧，系佢系30,000左右。如果想要低首期咧，仲可以申请嗰个10,000多个首期就 OK 噶啦。好，咁我哋睇睇其他个示范单位啦。OK， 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呢、这个98嘅三房两厅啦。啊，咁啊，先睇一睇过呢个户型图啦，系嘛？咁佢系做到一个大横厅啦，咁都系一房、两房、三房啊，三厅、三房两卫嘅系。咁啊，入门处啦都系有个位系嘛，咁佢就摆翻呢个系可移动嘅一个鞋柜啦，系嘛，咁啊呢边都可以摆翻啲嘢嘅吓，咁啊佢呢个都系一个胶标嚟嘅，咁啊系子母门啦，系嘛，咁子母门咧都系一般系豪宅先会出现话有呢种咁嘅子母门啦。嗱呢个大横厅啦，系嘛，六米几嘅一个开间位系嘛。咁啊，呢邊餐廳啦、客廳啦，咁啊，成個空間嘅睇上去非常舒服啦。咁啊，右手邊就我哋嘅廚房區啦。咁啊，廚房區即係個空間係夠用嘅。咁啊，到時候參照好似參照佢呢、這個示範單位啊，咁啊，大概咁去設計就 OK 嘅啦。咁啊，係嘛？呢邊冰箱位啦，係嘛？咁啊，睇下我哋個陽台啦。咁佢個陽台就唔會話好大，但係都係有有翻五個平方嘅。咁啊，佢個洗衣機咧就係放喺呢個位啦，係嘛？咁上面做翻排呢啲咁嘅呢度洗手盆啊，係嘛？其實呢上面都可以利用埋啲空間咯，即係做翻啲儲物櫃或者咩咯，係嘛？咁啊，睇翻個睡眠區啦。咁個睡眠區先睇翻第一間房啦。咁第一間房咧，佢係做咗呢個定制嘅，係嘛？定制嘅，不過佢做到唔係好大，1.2米嘅一個咁啊呢邊衣櫃啦，其實佢可做大少少啦，做到1.5米咁，係嘛？咁啊呢邊又放翻書台啦，係嘛？咁啊衣櫃呢邊有啦。咁我睇翻個淋浴區啦。啊，呢個淋浴區都係最好用嘅一種。啊！設計啦，咁啊，三段式分離係嘛，兩不耽誤。咁啊，睇翻第二間房，咁啊，第二間房啦，空間唔會有好大，因為佢有一半係贈送嘅面積啦，咁啊係嘛，咁啊要做翻間客房都 OK 嘅，咁啊呢度做翻個1.5米嘅牀啦，係嘛，呢邊再做翻個衣櫃都得啊。咁啊，睇翻第三間房啦。这个主人房是吧，个主人房三边落床啦，都是这个窗台都是赠送的啦，都好像他这样利用埋他啦，是吧，做啲坐垫是吧。咁这边就是有分我哋女士的是吧，两个柜啦，是吧，衣柜女士专用啦，哇这两个衣柜做到够靓咁啊。淋浴區呢個套房嘅淋浴區都到時候好似咁做翻個趟門推拉式係嘛？馬桶啊呢啲個空間夠用，咁啊呢一邊咧都可以做翻啲儲物櫃啊，好似類似佢咁放翻啲雜物都 OK 嘅係嘛？咁我哋就去睇埋嗰個119嘅嗰個示範單位啦。現時咧，我哋依家係嚟到119平方嗰個四房兩廳兩位嘅示範單位嚟噶。嚇，咁我哋又去睇下個內容究竟係點啦。一入門咧，哇！
呢、这个好大啊！呢、这个餐厅位有四米啦，系咪？走到呢度咧，系有八米五嘅，吓、这、呢个长度好大啊！跟住咧，我哋睇下嗰个阳台嗰度啦。哇！喺呢度坐下嗰度饮下茶啊，睇出个风景。出边咧嗰个绿化率咧系非常之高嘅，你可以睇下啊，嗰、那个树木花草啊都系打理得比较精致、整整有条嘅。视野非常之好啦，翻嚟睇呢个露台嗰度咧，系可以有咁大个 lift 位咧，系可以整嗰个储物柜啦，下边嗰个咧整个洗衣机嘅，吓、啊、呢、这个都 OK 啩。咁跟住嚟咧，你睇呢啲家私全部都系摆大型嘅，吓同埋餐台呢度咧系可以摆个，依家咧系摆个六人位，咁你想摆个八人位啦、十人位啦，都系非常之阔嘅。吓，活动空间好够嘅，同埋一成埲墙咧都系可以整嗰个酒吧柜嘅。吓，如果有呢个爱好咧，就非常之掂噶吓，系咪可以收货啦？跟住咧嚟睇下呢个厨房啦，呢度有一共系有五米嘅，咁咧系发展商嗰度户型图咧交楼阵时就系呢度系一个生活露台，佢系打咗佢整一个七字形嘅。咁你睇下呢个空间好开扬系咪？呢度洗嘢啦，同埋呢度系切嘢啦，仲有呢度咧吓炒迷餸系呢度摆嘅，碗碗碟碟配菜都系非常之阔嘅。呢、这个位置咧系一个雪柜位嚟嘅，如果你想摆个双门咧，可以摆出少少，可以整个双门雪柜位。跟住我睇下啦，呢度咧系左边两间房，右边两间房嘅。咁我一嚟睇下咧，就系一个储物柜啦，你可以整出到呢个位嘅，呢个位吓都系非常之大嘅呢个空间。咁一入嚟咧，呢个系一个玄关位嚟噶，系你去睇下成个储物柜啦吓。跟住落嚟咧，呢个咧系好适合个长者房嚟嘅。咁你睇下，因为出边咧佢行出去就系离洗手间好近嘅。吓，成嘅嗰个系咩啊？深棕色嗰个设计啦，吓、啊、床咧大概系米三啦，同埋咧摆两个床头柜，仲有咧呢、这个咧系一个大飘窗嚟嘅，吓、啊、呢一边咧系仲一个千日式嗰个衣柜，面积利用得非常之合理嘅。咁一睇下咧，呢、这个系书房啦，喺度饮下茶啊，同埋整个麻雀房啦。咁你喺呢度饮茶咧，睇出去个风景咧系非常之靓嘅，啊呢、这个景观都系掂嘅吓。跟住嚟睇下呢个咧，系一个公用卫生间，佢呢度整咗个干湿分离啦，马桶啦、洗手盆同埋化妆镜嘅呢个位置，都系留到非常之绰绰有余嘅吓。跟住嚟一睇，哇呢埲墙好靓喎，整个到时可以睇下点设计下，大家。跟住咧，呢系都系一个玄关位嚟嘅，吓一入嚟咧，呢、这个咧系第三间房，吓、这个、呢个咧佢系连住嗰个飘窗一齐整个榻榻米啦，系一米半嘅床，跟住咧到呢度咧都系有一米半个距离喎，吓、啊、呢、这个房咧非常之大嘅，嗱、这、呢个位咧可以摆一个大衣柜同埋嗰个书台啦，跟住咧，哇、这个、呢个咧。可以整下嗰个装饰画喺度喎，吓设计下都非常之标志嘅。跟住入嚟咧，呢个第四间房主人房嚟噶吓，一入嚟咧呢、这个就系嗰个主人个卫生间啦。仲有咧，佢呢度好舒服喎，坐喺度冲凉喎，你睇下啊，呢度都可以整个干湿分离啦，同埋马桶、洗手盆同埋化妆镜嘅。跟住入嚟咧，一入嚟咧呢、这个咧睇下，佢系一个大衣柜嚟嘅，八十公分嘅大衣柜。一米半个床啦，同埋两个嗰个电视柜，啊唔系电视柜啊，唔好意思啊，系床头柜啊呢、这个吓，两个床头柜，然后咧同埋呢个都系有个大飘窗嚟嘅，这个、呢个咧房间嘅特点咧就系、是、每个房间睇出去都系望花园，景观都系非常之靓嘅采光嘅。系嘅，咁啊，依家我同阿嘉嘉就落到呢个售楼部啦，咁就同大家做翻个少少嘅总结，系嘛？
系咁啊！我哋呢个东方博悦府咧，佢都系有翻佢自己嘅一定嘅优势同埋劣势啦，系嘛？咁啊，首先佢单价平啦，咁啊7200起啦，系啊，单价平。但系佢嘅缺点咧，就系佢个大毛坯胶房，毛坯胶房毛坯胶房咁啊，相信即系我哋香港啲朋友仔啊，佢就比较即系嫌麻烦啦，即系唔好咁嘅时间去嗰啲咯，系嘛？咁我哋呢邊咧都係有同呢個發展商呢邊有溝通翻嘅。咁如果話交咗房之後咧，我哋可以即係預留每平方800到1000元到啦。係啊，我哋公司同發展商咧係有合作嘅，去溝通翻呢個，去溝通翻之後可以帶裝修交房俾大家咯，係嘛？即係唔使咁麻煩咯，係嘛？咁首先如果話你呢個係算咗呢個98平方呢、這個守護同埋呢個月供出嚟俾大家睇起嘅係嘛？係啊，首期兩成咧就係22000啦。月供咧，如果上30年嘅話咧，就係3200元咯。係，佢呢個首期唔係兩成，佢係已經送咗1.5嘅呢個守護俾大家，所以佢呢個係低守護。係、低守護咧，佢呢個係去到22000到啦。咁個月供是3000元，3032，即是等于3000元啦，是吧？这个是98的一个值，是。咁如果是我哋嗰个88平方嘅呢，可能佢就会个首户去到15000元到啦，咁个月供是去到2500多嘅，是咯。咁即是嗰个四房嗰个大面积呢，可能就个首户去到30000到啦，咁月供多少少4000元到，是吧？咁啊，單價夠平啦，係嘛？咁啊，嗰個交通又唔會話嗰啲喎。咁啊，佢距離我哋呢個惠陽汽車總站啦，又近啦，係嘛？咁啊，惠陽汽車總站1.2公里啊，咁啊，個車程去到5分鐘唔使啦。咁啊，然之後再從汽車總站去翻我哋羅湖關口啊，係話50分鐘再翻我哋香港，或者可以選擇高鐵咯，係嘛？高鐵出行。咁去翻我哋個高鐵惠陽站啦，都係去到7.幾公里係嘛？7.幾公里。其實咧，仲有一條咧，就係全國你知唔知啊？阿發展商話咧，佢就會有一條路咧，係收內環東路嗰度直接過去咧，好快咋，係唔會超過係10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到嗰個惠陽南站啦。哦，即係個快速路係嘛？係。咁我依家7.幾公里都唔會好遠，都係13-14分鐘就可以到翻我哋個惠陽站嘅。係。咁再翻我哋嘅香港西九龍啦，係嘛？咁亦都可以選擇我哋呢、這個地鐵出行啦。咁地鐵出行就稍微會遠少少，去到9.6公里到啦。咁、那個車程咧都係去到18分鐘到啦，係嘛？咁今日大概嘅情況咧就分享到呢度，如果话有兴趣想了解翻嘅朋友仔啊，可以相关我 WhatsApp 我哋啊，系嘛，咁啊攞翻啲资料啊，或者可以 call 翻我哋啊，咁我哋都系有专人专车去到三大关口啦，去接送大家过嚟免费睇房嘅，系一对一服务，系。咁如果有兴趣嘅就联系我哋啦，咁就跟住就分享到呢度，好唔好？系啊，拜拜。